世界筍工唔易做，曾經全球34000人虎視眈眈嘅工作呢，竟然而家所有人都避之則吉喎。佢就係由全球網民投選出嚟，獲得澳洲大堡礁群島嘅保育員阿 Ben 啊，其中一個參賽者都係澳門人嚟㗎，不過係佢嘅手藝敗將。Hi, I'm Ben, or otherwise known as the adventurous, crazy, energetic one. 咁究竟呢位島主主要做啲咩呢？就係寫 blog 啦，每日寫一篇介紹島上嗰啲環境啊、海底世界，吸引其他旅客嚟。唔好睇小佢啊，以為佢摁腳每個月就賺到15萬。My swimming hopefully is up to standard, and I look forward to all of the new roles and responsibilities that the task involves. 其實有苦自己知啊！阿 Ben 話筍工啊真係好睇唔好做啊！佢曾經喺島上俾袋鼠打過，俾蛇咬過，俾蜘蛛針過，最近仲俾水母刺傷添。佢喺波度記錄咗啊，病徵仲係發燒、頭痛、背痛、胸口緊塞，甚至有高血壓嘅情況。醫生仲話呢隻水母真係唔惹少㗎，試過有2個人喺2002年因為呢個品種嘅水母而死咗啊！好在阿 Ben 呢就食咗好多抗生素，加上適當嘅休息，好快就好返啦。所以話呢，筍工真係難做啊，15萬真係揾命搏㗎。香港城市大學記者馬婉嫣報導。